Hello，各位你俾老闆早退休同埋五仔讀者聽眾大家好啊，又係我 Ivan 啊。今集有請到25年教學經驗嘅夏偉老師。Hello，大家好。係啊，點啊？今晚咧我哋又聽咗咧呢個中年好聲音3咧，同埋呢個星夢學院嘅助力賽啊。究竟阻力定助力咧？我上次都講過，喂，個個真係鬥到傻啊！即係點解啊？星夢嗰啲啊，好多唱得好好喎，我非常之 surprise 喎。夏偉老師你點睇啊？我都係啊，我覺得反而咧，因為我哋成日有個唔知係咪有個錯覺咧，星夢咁以為嗰啲青年人啊、靚妹仔啊、僆仔啊咁樣，即係好似點講咧，好似係啲好新嘅歌手咁啊。但係其實我發現咧，今次咧反而好似係佢哋仲突出過啲即係中年好聲音嘅同學仔啊，我覺得。係啊，咁今次咧想講講啦，哇！我覺得姚焯菲啊大進步啊！嗱，如果值得覺得支持啊，俾個 like 嗱。真心講，我唔係想取悅任何一個人，我係覺得我直情刮目相看啊！不過我唔知啊，哈維老師即係多唔多聽佢啲歌或者聽佢之前比賽？我少聽嘅，但係今日我覺得佢嗰個狀況咧都唔錯嘅。咁今集我哋會想講講張雨晨點樣俾佢影響咗啦？喂，人哋唱到咁 sweet，初戀的感覺，初戀和音喎，TVB 咁寫添，咁仲有咧阿陳子瑩佢整對 rap 喎，似乎阿哈維老師好似麻麻地啦，係咪啊？我直情麻麻地啦，我之前琴日都有講過啦，即係有個人叫話俾我聽，哎呀我個唱成點啊？即係個 rap 唔好聽，佢哎呀我唔識 rap，唔識咩？我唔係 rap，即係老實講又冇力又冇成，同埋佢唱歌唔知點解攣攣地咁啊！少啦，可能反而咧唔係啊，可能唔係啊，可能因為阿 Rock 唱得太好啊，所以變咗相比就即刻比下去啊，係咪啊？咁啊，咁唔緊要嘅，我哋不如即管聽聽張雨晨同埋姚焯菲先啦，好唔好啊？我睇點解可以攞到95分咁高分喎，正喎！我睇睇。習慣感覺記憶的美能讓溫柔不滅。你現在讓誰吻你的臉，燙你的一切。好啦，嗱，so far我覺得呢刻咧，我係覺得好耐未試過張雨晨咁自然啊！我唔知點解佢好似感覺放鬆咗啊，可能已經夠高分係咪啊？佢係啊，唔係係啊，係放鬆咗啊！我覺得佢嗰個呢個用呢一個發聲嘅位置咧，我覺得佢個丹田 support 唔夠啊，真係放空咗咯。嗰啲聲好多散啊個聲，反而姚焯菲咧就唔係啦。咁菲菲就不停問我係咪啊？菲菲咧，我覺得佢都好紮實，即係比以前唱歌，我覺得仲 even 比賽嗰陣時，以前去比賽嗰陣時更加紮實。我諗經驗多咗啦，呢個有冇關係？咁經驗多咗啦，咁個人成熟咗啦，好多嘢唔同嘅。咁我覺得嗱，我最大嘅中意佢嘅嘢咧就係嗱，佢係用 E-flat 呢個 key 啦。呢個 key 其實嗱，老實講，佢哋而家揀係揀佢哋自己比較熟悉或者比較靚聲嗰個 range 啊。喂，呢個好緊要啊！因為老實講淨係肥媽話，哇，你啲簡直就係牛油果添啊，係咪啊？又蜜又 butter 咁又牛油果，我以為今集係嗰啲咩煮食節目添啊！係啊，牛油果溝橄欖又溝呢個溝咩？Tim Sir 直情融化咗咯嚇，心理淨哇投入晒成段嘢啊！突然間一唔聽嗰時望住阿肥媽，咦咁樣嗰啲，佢哋跟住佢阿森美啲評語係好戲劇化，好搞笑，係搞笑嘅。係唔係？我自己覺得咧，佢哋揀呢個 key 咧，E-flat 呢個 key 係幾就到兩個，因為嗱，其實你今次係助力啊嘛，永遠唔係阻力啊嘛。喂，其實張雨晨都係好需要啊，去人哋幫或者人哋去俾到佢最靚嗰樣嘢。嗱，即係我哋先賣個關，即係唔好賣關子，先講咗啦。好似今集曹越咁啦，其實今集曹越 flow 係雖然我同五仔嘅好朋友啦，
但係我都真係講啊，冇辦法啊，即係我唔係話佢抵死，即係唔係咁意思。我意思即係話咧，我哋講提咗好多次，佢嘅弱點喺邊啊？大家都知噶啦，即係低音個 range 啊嘛。咁點解你揀個咁低 range 嘅歌，跟住又咁高？其實呢隻又唔算好高，但係個 range 好低啊。咁你咪容易中招咯。咁所以點解唔聽我哋講咧？咁我勸咗噶啦，唔係冇辦法。唔係，可能佢咩咧？因為想早啲，太攰啦，呀早啲走啦，搏一搏。不過佢真係好中意嗰隻歌，我知道嘅咁樣，咁都十強都好叻噶啦。老實講第10位，咁啊好啦，講翻啦，即係我幾中意佢姚焯菲唱呢句吻你的臉呢句，哇，簡直冧晒，聽呢句係咪融化晒咪？呢句，吻你的臉，哇，你睇下，即係嗰啲嗲嘅聲音出晒嚟，係咪先？聽多次。現在讓誰吻你的臉，疼你的一切。嗱，我覺得呢句佢真係有啲80年代嗰啲咧，吻你的臉，即係嗰種嗰種方法，我覺得唔似現代，即係現代嗰啲咩 MC 啊嗰種。而家嘅唱法係咪？係啊，真係㗎，真係㗎，真係㗎。我唔係為咗博啊，你哋讚咁聲啊，單大把嘢要彈，講笑。咪真係咧，我覺得呢個係佢有佢嘅特色啊。咁呢個值得去，你認為咧？我覺得應咁講，今日咧，即係我有問過我哥啊，今日即係我哋都一致認為陳子瑩唔應該攞 MVP 嘅，跟住我就話咁邊一個攞 MVP 咧？跟住我問我哥，跟住我哥話張雨晨咯，即係我都覺得，我都覺得呢一 pair 咧係值得攞今晚嘅 MVP。我都係啊！你問我今晚最中意，真係最中意佢呢一 pair 嚇。有啲人話你調音啦，唔係其次，其實我都中意黃鄭嗰 pair 嘅，黃鄭嗰 pair 佢嗰個完成度都高啊！遲啲先講呢個嚇。係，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一 pair 你睇下個個都俾到19分喎，哇犀利喎！平時比較而家冇咗左右門神啦，周國峰都做咗好嚴嗰個，佢都俾到19分喎，都算係咁上下啦。咁好啦，我哋繼續聽聽個感覺喎，點樣可以做到收放自如嘅感覺？請你許個願，要感情不再那麼容易變，讓心不被距離拉得太遙遠。我寄了張卡片，遞着是感覺，手接人叫永遠。好啦，我想停一停先，先唔好講唱功先。阿 Harry 老師，你有咩感覺啊？我自己覺得佢兩個嗰個情緒係幾投入，同埋嗰個情感嘅表達係幾唔錯噶。我淨覺得用清潔嗰種嘅感覺形容啊，即係好收斂嗰種，咁夠收斂呢隻歌係好緊要，因為當初我想講古天樂添，咪古巨基同梁咩梁詠琪係啦，佢哋唱咧都有火花嘅，咁但係我就係覺得嗰陣時當初就係你會 feel 到就係第一段就係就古巨基個 key 啦，後邊嗰段就梁詠琪個 key 啦。咁變咗咧，好似咧就後邊就古巨基就好低嘅，唱機成日唱嘅呢隻歌。咁前面咧就梁詠琪就可能好高喎。其實兩邊都唔好聽，但係今次我覺得佢揀呢個 key 兩個都就得好好啊。啱好做咗嗰啲 balance。啱好啊，咁同埋我成日覺得你係咪真係要需要第一段就已經要俾張雨晨一定好突出咧？唔需要，真係唔需要㗎。反而你傍住成件事，傍住你個助力嗰個人，咁你就已經係一個最好嘅 MVP， 最好嘅助攻啦，係咪啊？係啊，咁所以你E-flat 呢個 key 啦嚇，我自己真係咯，即係佢唔係話好高，對男仔嚟講絕對唔係好高啦。咁但係一唱和音，佢都係 F 啊 G 啊咁係聽出嚟好聽嘅感覺。
相信你又递来一杯热咖啡，生活有了你的温柔调味。我寄了张卡片，画你的笑脸，写祝福的留言，请把我的名字默念100遍，好梦就会趁你睡醒实现。好 brand 啊！成件事我覺得個和音係做得 brand 好好係咪？好好啊，定係 tune 得好好啊？One or both，話落步 OK 嘅，唔係咁你都要唱得好先 tune 到嘅，大佬啱唔啱啊？咁所以我覺得個和音個設計係兩個係大家都將佢哋嘅強項突顯咗出嚟。咁啊 Chantelle 咧，佢就係喺嗰啲音域，即係喺嗰啲 C 啊 D 嗰啲音域係好靚啊，我覺得嗰個位。咁而張雨晨咧就即係低一個八度嘅D 啊 E 啊 E flat 啊 F 嗰啲位咧都係做得好靚。咁所以兩個咧嗰個 chemistry 就出咗嚟，嗰啲3度嘅音。咁同埋我覺得即係最緊要個感情係啱啱好，唔會多唔會少。係啊，呢個因為應該隻歌張雨晨自己編噶嘛，都係即係佢自己編咗噶嘛，即係嗰個。咁我諗佢呢個呢一個動作咧係已經幾得功嘅，我覺得，因為佢可能佢知道自己嘅嘢啦，就再加上佢知道啊 Chantelle 嗰個音域究竟係幾多，咁跟住佢做咗個 balance，咁我覺得佢呢個功課做得好好啊。係呢個真係好緊要咁樣。咁我自己感覺上成件事咧，佢係真係好舒服成件事。咁真係唔錯。咁我哋繼續聽下。我覺得聰明在就佢唔會攞到盡咯，即係阿張雨晨佢攞 A 呢個 key 咧，佢唔會取到盡啊！你都係 App Shop 啫最高，咁你話係咪好高又唔係，好低又唔係，但係佢我覺得啱啱好咯，又唔使好嘈嘛。呢啲歌你唔使攞到好盡咯，你同埋佢都唔會話特下下走去轉假音啊，或者佢唔搞嗰啲嘢啦，咁好 warm 咯成件事，係啊。係。像是你又遞來一杯熱咖啡，生活有了你的溫柔調味。我寄了張卡片，畫你的笑臉，寫祝福的留言，請把我的名字默念。真係嗱，你叫我挑咧，真係我諗冇乜個台好似我哋咁乸挑啊！真係 sorry to say 呢一句個 chord 係錯咗嘅。Chantelle 嗰度，你話你真係淨係幫Chantelle，你聽呢句呢度。嗱，撞係啦，嗰個位就有即係因為已經變咗啊。因為其實你嗰個 chord 係F 咯 ，F major 咯。可能佢特登嘅，sorry，特登唔係特登唔 tune 咁盡嘅嚇，係啊，咁所以呢個音就少少撞咁啊。係咪啊？嗰度你要爭半度咯，咁呢個要升翻半度冇辦法。咁但係即係要有啲你話你哋啲。即係攞嚟執驗屍官啊，驗屍官啊，挑人骨頭啊，唔係喎，咁音樂就係音樂噶啦，個 chord 啱錯
咁但係冇影響到成個 performance 嘅，我覺得啊，即係係啊，咁但係就好聽嘅嚇。请把我的名字我愿意改变，好夢就會趁你睡。喂，同埋最緊要就係你睇下，哇，邊個一齊唱埋啊？樂易玲啊，樂盈一齊唱埋添啊，幾開心啊，大佬！真係啊，真係幫到轉啊，真係啊。咁唔所以係佢因為咧佢睇住星夢嗰班人啊，星夢嗰班人係佢噶嘛。哦，唔怪真啦，樂小姐好嘢。係喂，真係好嘢喎！我覺得嗰班其實大部分都冇乜點變喎，我覺得即係你講緊唱功啊，甚至係進步咗好多。進步咗。咪所以你話我點解我會講話即係嗰啲人有進步咧？喂，我哋真係唔係亂咁 up 噶喎，真應該唔係應該咁講，大部分 OK 嘅，但係有一兩個都恐怖嘅。嚇唔緊要啦，咪真係我覺得係值得抵讚嘅，真係啊！即係你感覺上成件事重新編排咧，唔係單止同原裝好唔同，我淨覺得係另一隻歌嚟㗎。老實講係好聽呢隻歌啊嘛 ，on 晒 ，on the song 係嘛？ ，on 晒，直情 on 晒啊！咁所以最尾佢哋都話係咯，阿周連周國峰都話哇，成個戀人嘅感覺啊，好投入啊，95分絕對值啊！點睇啊？值嘅。嚇咁所以同埋我都幾中意阿 Chantel 佢嗰個，即係佢唱有啲聲咧，佢唱得幾厚，我都有少少 surprise 嘅，其實。即係佢攞到嗰啲嘅位置嗱，我相信都一定喺個後台上面有啲嘢做咗手腳嘅。咁但係咧，我覺得你都要做咗有個底，佢先做到即係可以更美化啦。你做唔到，好難做到個美化嘅。老實講，係咁啊，唔緊要啦，即係好好啦。我不如講啊，下一 pair 啊，呢個陳子瑩喎，係咪啊？陳子瑩，哎呀，咁啊真係點睇啊？陳子瑩，阿 Rock 一開聲嘅時候咧，佢嗰把聲，我諗係咪佢特登要刻意咁樣去離開咗阿王傑嗰個聲個感覺？因為其實我上次都講，唱呢隻歌咧，唱呢啲王傑嗰啲歌好鬼霸道嘅，因為好容易咧就有咗阿王傑嗰啲腔嘅，但係咧阿 Rock 咧今次係冇嘅。但係我就覺得佢一開聲嗰個位咧，其實我係麻麻地嘅。咁跟住陳子瑩咧，我就覺得攣嘅，咬字唔清，好似係啊，唔知做乜嘢嘢咁啦。咁跟住之後咧，佢後邊嗰啲位係冇力嘅，係啊，所以我覺得今次攞 MVP，跟住咧，咁當然啦，有人講，梗係啦，揾個基督徒你頒俾佢，咁梗係啦，梗係頒俾佢啦，咁即係我覺得即係累咗佢啊！我覺得你頒俾佢做乜啫？即係唔應該攞 MVP 嘅，根本就咁啊心美啊嘛，可能同佢熟咧，係咪先？我唔知啊，熟都係啦，冇理由俾佢 MVP 啊，大佬。係，我哋一齊聽聽。即係老實講，我寧願俾多對筷子啊，李金海都唔俾佢。嗱，好笑嘅開頭咧，佢哋唔知係做定啲劇本話咁高 key 嘅，其實係同原裝嘅 key 都係 B key 嘅，冇高過嘅。不過只不過阿 Rock 咧就開頭嗰時唱假音啫嘛，或假音或者混聲啦。唔係啊，其實佢唔係呢個混聲嚟嘅。其實唔係啊，佢只係攞一個佢攞個 pure 嘅 head voice 啊。係。可以笑的話係咪啊？係啊，只不過攞咗個即係咧少少聲，佢唔係佢老鼠聲，即係佢攞咗嗰個位啫嘛。你中意定唔中意咧？嗱，某程度上面，我覺得佢因為如果佢唔係用呢個聲，用呢一個位去發聲咧，佢就會好容易好似王傑嘅，因為尤其是佢唱翻呢個 key 啊嘛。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佢呢一個 design 咧係聰明嘅，同埋你睇下佢。同埋佢係阿 Rock 佢喺度處理呢一個嘅時候，佢真係好刻意係避開咗王傑個唱腔噶。應該嘅，咁你始終你比賽你要設計噶嘛隻歌，咁我都出名。但係好多人唱呢隻歌係避唔開嘅，咁我覺得佢避得開，其實做得好好，我覺得。我哋聽多次一句啊。可以笑的話不會哭，
可找到知己，哪會孤獨？我幾中意呢個粵語氣感呢句。偏我永沒有遇上，問我一雙足印的風靚聲啊霜，怎可結束？我中意呢4個字，係啊，怎可即係拖到好長啊！係我中意呢，我中意呢，我中意呢個阿王傑嗰陣時嗰啲版本咧就比較瀟灑啲嘅，但係我覺得佢呢個版本都唔錯。係咪啊？我都想學下佢呢種唱腔喎。如果下次唱呢隻歌嘅時候，我都好中意唱呢隻歌。係啊，唱啊，係啦。下次你唱。可以愛的話不退縮，好想知的心，哪怕催促。你係掠嘅，唔係女啊，佢係想學翻趙學而嗰個腔口啊，好明顯嘅喎。嗱，我直情寫到你，我唔係覺得佢係咪學趙學而個腔口，但係我總之覺得佢即係佢開始其實又即係我覺得嗱，即係你話佢係唔係靚聲？佢唔係唔靚聲。你係咪話佢冇唱功？佢又好似唔係冇唱功，但係咧佢往往咧嗱，其實好多集我哋都係講緊佢一樣嘢。你個 Harry 老師，我忍你好耐噶啦，頂你個肺，成日話陳子賢唱得唔好。唔係啊！你叫你個事工嗰個人啊，阿 Gary 叫佢嚟揾我，即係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唱得唔即係可以好啊！即係我覺得佢本身有咁樣嘅反面同你點解反面啊？佢即係你明唔明啊？佢點解唱成咁啊？佢慣咗唱 gospel 係咁噶，你明唔明啊？即係利申啦嚇，即係大家都係基督徒，咁但係個問題，即係我有少少恨鐵不成鋼嘅咁，即係你掠到咁樣，即係我覺得有愧你攞呢個 MVP 咯。唔係我覺得佢柯音係好多人用呢隻歌唱咧，佢攞個柯音係攞得好扁，同埋攞得好。真係好似你留意下佢，因為佢唔擘大個口啊嘛，佢全部你明唔明啊？佢係嗱，你見到佢啊，扁埋咗個嘴。嗱，呢個啊，聽說他你想的一切都不可接觸。我會近。唔係你佢大部分嘅聲咧係用一個口型去掠出嚟嘅個 vowel。都不可接觸嗰啲係咪啊？但係其實咧，即係阿陳晶，如果你有聽咧，其實某程度上邊咧，你唱歌咧，如果能夠將啲你掠呢個 vowel OK， 嗱個 vowel 我覺得 OK 嘅，但係反而你就要咧喺個 vowel 裏邊咧，將啲字咬翻實少少，你就冇咗呢個狀況噶啦。係，我哋聽聽啦。可惜我只想熱愛。沒法使我感覺我終於遇上幸福。你說愛我等於要把我捕捉，實在沒法擔起這一種愛。係咪多得滯咧？啲哭腔，梗係啦，佢大佬話佢好似咧。王傑上身咁你個腔大佬係咁一相對一比嘅之下咧，你唔覺得啊？嗱，反而有 rock 冇呢種嘢咁，但係反而佢就好似王傑上身咁咯。我想讚一讚，真係讚一讚 rock 嘅，因為我哋上次都分析過啦。我哋都擔心佢駕馭唔到啲好激嗰啲嘢。喂，佢又做到個 contrast 做得幾好，我淨剔咗佢個 contrast 聽呢一句啊。咩？你冇睇咩啊？你冇聽咩啲人啊？你哋唔熟佢哋啫嘛，你都勁噶。哦，唔緊要，係你聽聽呢句啊。在這夜我又再度漂泊。你的痴情。佢真係有感情喎，個撲字。你會發覺咧，阿 Rock 咧個力咧個 punch 咧係到位嘅，跟住咧相對咧即係將個波交咗俾阿陳晶，陳晶就啲嘢全部軟晒嘅。佢就即刻即係你啲痴情請咪繼續咁。同埋呢，因為佢嗰個阿陳之前嗰個聲音啊，同嗰個音樂咧係唔 synchronize 噶。係，所以變咗就。請你收起一切，相信這萬是結果。聽
說太理想的戀愛總不可接觸，我腳那般千山走遍，亦要設法去捕捉。唱得好好呢句。說太理想的一切都不可接觸，我在自身寂寞路途，在哪裏會有幸福？我幾讚，想讚一讚佢寂寞路途嗰度咧，你見佢個攞個位咧，一落個低音咧，佢係另一個 placing 嚟嘅。你呢個係好明顯，你見到嗰個層次感。我播多次呢句啊，唔好意思啊。我在自身寂寞路途，在哪裏會有幸福？係咪啊？係，即係佢即刻哇鬆咗落去，寂寞路途。喂，你真係 feel 到個寂寞嘅喎。即係攞落，攞佢用咗另外一個發聲嘅感覺嘛。係真係直落路途。即係嗰個感覺係個層次感好強啊。咁啊，跟住就幸文福我唔知啦，但係之後咧就哇一聽到啲 rap 咧就咦醒神咯，聽聽先。唔係咯，我覺得係，我係炒車現場嘅，係咪啊？要設法去捕捉，聽說太理想的一切都不可去接觸，我在自身寂寞路途，在哪裏會有幸福？係聽說太理想的一切，聽說嗰兩個字佢冇唱到啊，係啊，咁同埋我覺得咧，即係佢呢個 rap，你 rap 咧，你唔係淨，佢而家咧係叫咧按住個拍子讀晒啲歌詞出嚟，係，即係咧其實你係有力噶嘛，每個有 punch 噶嘛，佢係冇嘅，冇㗎。咪，我咪好仁慈啊！我寫住少少窒，咁係咪好仁慈啊？我覺得佢直情四不像啊！呢個位，我覺得係嗱，我自己覺得即係係一個 good try 嘅。但係個問題，如果我係做評判咧，我會俾呢個好低分，因為我就會就會寫做乜嘢要喺呢個位置要自暴其短咧？即係而家你比賽緊啊嘛。你比賽緊呢個係一個扣分位嚟㗎，我唔係話哎呀好欣賞你有咁嘅突破，大佬欣賞你突破，但係我欣賞你突破，但係我要扣分咯。唉，夏老師，我忍你太耐啦啊！我真係要扮阿肥媽講，呢叫突破啊嘛，咁啊，係咪先 enjoy 啊嘛？你突破你 enjoy 你食條鐵，你煮呢個飯咧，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個問題就係，我覺得喺一個比賽，你 be fair，你一個比賽裏邊咧。你係攞呢啲咁樣嘅嘢出嚟咧，係自暴其醜。即係嗱，你如果唔係去到白熱化咧，喺度爭取緊去到我諗一半淘汰一半嘅啫，即係100去到50啊，跟住50去一半啊，即係嗰啲你仲可以玩呢啲。但係喺呢啲咁嘅 moment，我覺得係好危險咯。你再加上你係攞埋個 MVP，我覺得有啲。有啲造就性嘅嫌疑啊！不過我就覺得其實真係好多分咧，係阿 Rock 幫佢攞翻嚟嘅，呢個係事實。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啊。係咁係啊，咁但係個問題就嗱，應該咁講，嗰啲分咧 suppose 就唔應該係 Rock 嘅，即係當然啦。咁你整出嚟個整體嘅感覺啊，同埋嗱，我覺得before 佢哋嗰個叫咩咧？rap 之前咧嗰段 ellipse 啊，嗰段嘢我覺得都唔錯噶，即係我就覺得嗰段 rap 係真係畫蛇添足，即係縱然可能陳志瑩喺前邊有即係都有掠晒脷咁樣，即係掠住嚟嗰啲歌詞唔清楚，咁但係都不至於呢一個炒車嘅，我淨覺得個 rap 係炒車位嚟。我哋聽聽後邊嗰段啦。嗱，即係呢啲位咧，嗱，雖然陳志瑩已經係用咗力噶啦，但係咧我都略嫌個力咧係唔夠，因為後邊對 band 太行啦，你把聲都仍然太柔，你唔發覺好似仲係未駕馭到隻歌，仲係未駕馭到後邊啲音樂嘅咩？但係當阿 Rock 一出聲嘅時候咧，就唔係啦，你自己你聽下，聽埋落去。
想的一切都不可接觸。我諗好大原因係個咬字咧。你個咬字，因為同埋因為去呢啲位啦，唔係淨係講緊個大聲同細聲啊。去到呢啲位咧，其實你個牙較嘅力咧，咬實少少個字，其實就已經係做咗嗰件事，唔係要嗌大聲啲啊，唔係話淨係攞個。唔係淨係話攞個 chest voice 攞多少少啊，唔係淨係話攞個丹田 support 多，而係嗰個牙膠嘅力啊，你咬實的嘅字啦，唔係全部啊，有啲位你咬實少少，有啲位咬鬆啲，其實就已經係做到噶啦。但係佢成隻歌係冇做到呢樣，即係喺後邊呢度咧，佢冇做到呢件事啊。咁啊，不過阿森美都好中意，尤其是最尾嗰句喎。聽下後邊嗰邊。佢呢個仲好笑，呢句咧啊完之，你啊完之後嗱，呢個啊呢個力咧 OK 嘅，跟住再聽説你咧，聽説即刻收翻嘅，唔知點解，即刻冇力，唔知。即刻冇力嘅，搞笑嘅，我覺得嗱呢句啊，我覺得無啦啦又啊乜鬼咧？啊完之後，但係又冇力跟翻進喎，即係冇力落去喎。即係你個 tension 仲唔夠啊？個 tension 即係你啊完之後 ，suppose 你起碼聽説嗰度你都慢慢先收翻啦，但係佢係冇咯。冇啊！我卻哪可千山走遍，亦要設法去步走。聽說太理想的一切都不可接觸。呢啲位咧，呢啲位咧，佢咪都係佢哋都係都唱咗用力咗啦。但係其實真係咧，如果你真係肯聽咧，其實咧。你只要喺個咬字咬翻多少少咧，其實嗰個 punch 已經喺翻度噶啦。係，咪但係你呢啲歌其實最尾個音係好緊要噶，即係你其實最尾嗰個嗰個音你係 hold 住好緊要。即係你如果個大勢力啦，我就咁講個大勢力啦。聽説太理想的一切都不可接觸，即係你都唔可以接觸啊嘛。即係你嗰個 punch，你嗰個字面嘅解釋，你係應該係。掂都冇得掂啊，咁樣啊嘛，即係你唔會話掂都冇得掂咁樣，係咪？係，即係你唔會咁樣嘛。所以而家相對地你係油得滯咯。係，咁但係最尾嗰句咧就終於兩個咧，即係拖埋隻手仔一齊就揈個力就揈到嘅嚇。嗱，即係用盡晒啲奶力啊 ，OK 嘅最尾嗰句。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我都認同你話阿 Rock 係幫咗佢攞分嘅，好多，即係令到個 performance 即係完整度高咗咁咯，好多咁啊我覺得好聽嘅，咁但係你即係我哋真係純粹你話從歌即係唱歌咁講，咁梗係好多嘢可以講啦。但係我諗佢哋真係啲評判係中意呢隻歌嘅，咁所以都俾到成94分喎，嚇都幾交下喎。幾交都係我亦都係認同周國峰啊！你繼續 keep 住硬啲啦嚇，唔好咁鬆，真係唔好咁鬆啊！大佬下下都咁鬆，真係咁。所以嗱，so far 總結呢兩個啊，即係最高分嚇，而家都係呢個姚焯菲、張雨晨呢 pair 同埋呢個陳晶阿 Rock 呢 pair。其實唔會爭一分咁少咯，老實講。我覺得應該咁講，我哋撇除咗當然佢哋當然唔係咁睇啦。因為佢係助力啊嘛。如果我哋撇除咗姚焯菲同埋阿何晉樂，即係撇除咗 Chantel 同阿 Rock 之外咧，兩個。單獨嚟睇，你覺得邊個唱得好啊？咁唔使講嘅喎，一定係張雨晨啦。係咯，唔使講嘅呢啲，仲使唔係？即係如果係咁樣比分嘅話咧，其實張雨晨贏一條街喎。係，即係如果淨係講一半啦，唔好講另外嗰邊助力嗰邊啦。唔係，因為如果你有聽翻我哋賽前分析咧，其實好重要啊，就係嗰啲歌究竟可唔可以本身隻歌。有冇難度先啦？如果本身隻歌冇難度，咁你點樣突破嗰隻歌咧？喂，難㗎嗱！老實講，許願隻歌其實個 range 係一啲都唔闊嘅，
係同埋你個節奏啊，冇中間冇拍子冇改調冇呢啲啊，又16分又8分冇嘅喎，全部都係8分音嘅啫喎。老老實實講，喂，佢《誰明浪子心》幾多16分音啊？又快又長又密咁樣，又飆高音咁樣。咁你難度嚟講，一定係將一隻許願呢隻歌，你唱到有格調係難好多。係即係你想搶高分啊，好難嘅。喂，但係佢真係做到喎，呢個就係仲要贏晒咁多個喎，嗯所以其實抵贏啊！抵贏，我直情覺得即係個音樂個 sense 係好犀利，係啊，所以啊，我都係仍貼佢第一啊，即係我唔知你點睇啦嚇，你都係你咁愛咩？我唔敢貼佢。你唔好再講啦，你講完轉個頭，下個禮拜你又話第二個噶啦啊！唉，我驚你下個禮拜又話咩啊？阿成成噶啦嚇，阿俊成啊，趙俊成啱夾啊嘛，進成啊咩冠軍啊，嗰個話貼冠軍添啦，真係係嘛？係啊，真係唔好講笑。咁所以我覺得好睇嘅今集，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聽翻佢哋個原裝版本啦，咁樣咁所以咧就今集咁多先啦，好唔好啊？好，咁啊下集再見，拜拜。拜拜。